係啊，跟嘅車逼就唔同咯。好重啊，架車仲好攰啊，個咩點啊？有啊？啊？咩好啊咩你老豆啊？咁就接我啊？邊個仆街啊？啊？點啊？我落車啦！我你真係等車。冇所謂啊！有邊啊你而家？落車啊！嚇？有邊你而家？我去你屋企啊！ OK，你同我行啊！好啊！ OK，不知所謂，同我行半個鐘咧。揾樣真係。喂咩大哥？喺邊？喺邊？我屎忽鬼嘈啊！我而家去緊落馬洲。係啊。點？係。點啊？佢話唔家產攞兩袋嘢插落我肩度，我叫佢唔好插，不屎忽鬼埋串我。係啊。係我串嘅啫，串我講清楚啦，啲嘢係邊個㗎？係我㗎，嗰個篋係邊個㗎？係你㗎，係我，你做咩插落去啊？咁咪我講啦。我叫你唔好插，咁想點啊？我冇攞使唔使請你啊？我冇攞起你咩？你咁唔講咩？啊？啊？你屎忽鬼嚟㗎呢個阿燦啊！不知所謂，賺啲嘢唔啱佢，仲專登攞兩嚿嘢埋坐喺我隔離個屎忽鬼啊！咁黑仔坐㗎，你真係奇怪喎！呢個係你嘅位係咪啊？點解？好啊！喂？係咪你老豆啊？呢個定係你兄弟啊！兄弟啊？即係嗱，其實原理咧，因為咧，我個角度，其實我做市民，成個角度，因為架車病，係啊，係病，咁你我講唔係你要我點講啊？斟杯茶仲你講啊？唔使啊，呢個我講好讚我啲嘢咁，使唔使啊？買架車唔逼，咁我覺得你都兩袋嘢都係好用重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啊，冚家產我叫佢拎我啲嘢啫，揾個位坐。得幾撚寸啊？我係企穩唔係，我都明，我都明嘅，我都明嘅，唔緊要啦，大家一人少去啦。係啊，大家都係係啦，大家收先得㗎啦。係啦，有時啲嘢就我明嘅，都好鬧交嘅，但係我因為我覺得架車逼咗架中啦，人逼人咧，其實我都唔介意，都唔中意啊。不過都會即係點樣讓多啲，但係真係架車哇好空檔，入位又有，係咪先？你擺落地下都得㗎，你個膠袋嚟㗎。因為咧嗱，你要睇翻你個，你做咩要擺落嚟？睇翻個角度嚟講，你答我。我聽佢講，係啦，你睇翻個角度嚟講，我係知你錯嘅。而家我老婆，我知啊，我知要係你老婆啊，我睇唔出咩個死蠢啊！我知你咁蠢啊！你又唔好講